sick and tired, my love. Drop back to my old lies. The fire's gone wide. Break my eyes. Breaking stones, my walls, and I just fall. You know me wilder. You know my treasures and my lies. You know my bloodstreams, and you let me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iko 啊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啦。今集見到呢個背景就知道我唔係煮飯仔啦。我哋呢個咧就係一個全新嘅系列，就係叫 Kiko。咁 Kiko 係做啲咩咧？每一集咧就介紹一個澳門嘅打卡地方啦，係俾你哋嚟影相裝逼嘅。咁今日第一集，我哋就要挑戰下新後面嘅呢條橋啦。咁啊，小紅書睇咧佢就有話係澳門嘅天空之鏡喎。咁我哋就嚟試下係咪真係影到㗎啦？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。You know me wilder. You know my treasure. 第一個啦嘛，就我哋第二個嘅打卡位咧，呢度啊。咁呢度有啲咩特色咧？咁佢就有埲牆啦，同埋呢度係唔拍晒嘅啦。第三咧就係可以見到身後嘅觀音像。不過呢啲人實在太大風啦，咁我就放翻啲相俾大家欣賞一下我嘅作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啱啱咧就影完嗰邊喎，但我猜住條柱做咩事咧？咁咧其實呢條柱咧冇睇小佢，係一個超好嘅拍攝道具咯。咁咧你可以拎住佢咁樣畫畫啦，跟住咧可以叫攝影師咧放落去條柱嘅唔知邊啲罅嗰度咁樣影啦。咁咧就會影咗好多唔同風格嘅相嘅喎，大家可以睇下啲相效果啦。You know me wilder. 自備咗一啲道具喎，淘寶買咗呢啲好好啦，不過咧仲要話會知唔到啦，以為淘寶嘅，唔知知道喎，我依家吹下先。You let me. You let me live. 2,000 years later. Let me live. 呢度就係最後一個嘅打卡位啦。咁咧，我哋可以用我個道具啦，跟住就喺呢度瘋狂咁擺 pose。好啦，大家睇完呢片戲，唔知中唔中意咧？因為呢個系列咧，我已經諗咗好耐㗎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啦 ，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 ，share 俾朋友啦 ，follow 我嘅 IG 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冇聲喎。
拜拜。I